成條魚柳嘅魚柳包而家推出咗啦，魚柳炸得好鬆脆，上面加咗沙律醬，超多芝麻，包底呢係經過烘過嘅，真係誠意之作啊！你睇幾巨型，食包當然要大口大口咁食啦，入邊魚肉呢超厚身，真係值得推介俾大家。炸花薯條外脆內甜啊，真係口感一流。點上黑松露醬又係另一風味。今次呢，我仲叫埋佢哋嘅常餐沙爹牛肉公仔麵，配上咁大塊嘅火腿奄列，夾上麵包。當然佢哋嘅常餐呢，同埋茶餐仲有好多唔同嘅選擇。今餐成為101蚊。想知地址詳情呢，記得 follow我。